邊項應該貸記商號嘅購貨帳呢？好啦，嗱，首先購貨帳本身係借方加貸方減啦，咁即係其實咧，究竟有啲咩嘢會令到嗰個購貨會少咗咧？我哋睇一啦，東主提取貨物自用，咁呢其實考咗好多次，同埋都嗌大家要去記得㗎啦。咁其實咧，老闆咧納走啲貨嘅話咧，就要借記提用啦。咁咧就要貸記呢個嘅購貨嘅。好啦，點解要貸記購貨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佢拎走咗啲貨啊嘛，咁好多同學就會成日喺度話，係咪貸記貨物啊，或者存貨呢啲咧，都講咗好多次，其實係唔會有貨品啊或者存貨呢一個嘅帳戶㗎啦。咁咧點解要貸記減少嗰個購貨咧？就係因為間公司買入嚟嗰啲貨咧，即係變相少咗嘛，因為老闆納走咗。如果我哋唔扣咗個購貨嘅話咧，個銷貨成本就會咧大咗嘅，即係寫大咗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扣咗個購貨，佢令到啲貨咧少咗啦。二啦，退回貨品俾供應商。咁呢個咧係一個購貨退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購貨退出咧，我哋咧就要貸記啦。咁我哋咧呢一個嘅爭供應商嗰啲嘅款項咧，其實就少咗啦。咁所以我哋要借記咧呢個嘅應付貨款嘅。咁所以咧2就唔啱啦。咁佢係貸記呢個購貨退出，就唔係貸記購貨帳嘅。好啦，3啦。捐贈呢一個嘅貨物俾呢個非牟利機構。好啦，咁其實佢係將公司啲貨去捐出去啊嘛。咁即係其實公司啲貨都真係少咗啦。咁其實都講咗好多次啦，就我哋唔會有呢個存貨啊同埋貨品咧呢一個嘅帳戶噶嘛。咁其實係我哋買翻嚟啲貨少咗啦，所以其實我哋都會貸記呢個購貨嘅。OK，個邏輯其實同1係一樣啦。咁借記咧，我哋會借記翻呢個嘅捐款啦，就當係一個嘅支出嚟嘅。咁所以咧3咧都會貸記呢個購貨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1同3，即係 B 啦。